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期咧 ，Johnny 帶大家嚟到我哋嘅中山城區嘅呢個位置啦，嚟到我哋呢個澳豐天宇呢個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咧係非常之正啦，所以我帶大家嚟呢邊咧去參觀一下嘅。咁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售樓處嘅位置啦，2、3、5棟咧係屬於現樓噶啦。咁6棟嘅話咧係屬於係一個新家推嘅一個戶型啦。咁佢呢一棟咧係喺明年嘅4月份先交樓嘅。咁戶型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前面嗰兩戶咧，一個係01同埋04啦。01嘅話咧89方嘅，咁04咧係104方嘅。咁後面嘅02咧88方，同埋03嘅話咧係120方嘅南北通4房單位嘅。咁望一望我哋區位呢邊啦。咁我哋澳豐天宇咧，佢前面呢條咧就係叫做博愛路噶啦。咁屬於我哋成個中山城區一個主幹道一個位置啦。咁佢從呢邊出發咧，去到我哋中山城區入邊每一個商業咧，基本上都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咁包括去到我哋 Coco City 啦，都係用前5分鐘左右啦。咁去到呢個富日城啦，都係成10分鐘以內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咁周邊嘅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嘅。咁我哋從呢度出發咧，去到我哋深圳嘅話咧，只需要30零分鐘、40分鐘就會到噶啦。咁去翻呢個深圳灣口岸咧，只需要1個鐘以內咧就可以到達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噶。咁翻到我哋香港咧，1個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如果唔想自己開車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喺我哋嘅博覽中心嗰邊啦，坐翻我哋嘅巴士去到我哋嘅深圳灣口岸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嚇。咁事不宜遲咧，我哋睇一睇我哋嘅園林區嘅先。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林啦，做得非常之靚啊，因為佢綠化率咧去到38%嘅。咁咧仲再打造咗一條呢個220米貫穿成個園林呢個水景啊，非常之靚啦。仲有幾條橋連接嘅呢啲動線啦，咁仲有休息區啦，各方面嘅一個娛樂區啦，包括我哋有泳池啊，呢啲已經係配齊俾你噶啦。成個小區咧，佢係有高層住宅啦，同埋別墅區去融合一體嘅。成個社區嘅一個容積率係非常之低啦，只係有1.5嘅一個容積率嘅咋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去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去參觀一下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嚟到我哋嘅6座嘅4樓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呢一棟咧，佢係做咗係2梯4伙嘅。咁先去用我哋嘅短片去參觀下我哋嘅89平方嘅一個示範單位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再來睇一睇我哋嘅呢個膠標嘅樣板間啦。呢啲門全部都係膠標嚟嘅，你睇到啦，我哋嘅3星嘅呢個指紋密碼同埋呢個鎖匙一體化嘅一個智能鎖啦。放到廚房呢個位置啦，咁廚房嘅話咧，中規中矩，唔算細嘅，畢竟咧佢面積咧只有104平方嘅啫啊。呢個咧係佢一個膠標。咁呢啲櫥櫃咧，同埋呢啲下邊啲櫃啊，全部都係用咗我哋嘅品牌索菲亞嘅啊。咁水龍頭咧係用咗美國嘅牌子啦，摩恩啦。咁同埋我哋嘅方太3件套嘅呢個3件套，全部都係配齊俾你嘅。咁呢個陽台啦，陽台位咧都比較 OK， 採光還唔錯，係做翻一個呢個擺洗衣機啊、晾衫嘅一個位置嘅生活陽台嚟嘅。咁望一望我哋嘅大廳，咁我哋廳位咧其實空間十足啦，地板磚咧都係用翻意大利嘅品牌啦，叫做杜格拉斯嘅一個牌子嘅。咁空調咧做咗一個中央空調啦，美的嘅牌子。咁望翻我哋陽台啦，
陽台咧其實就係望就我哋成個園林嘅一個景觀啦，望住我哋呢條水景同埋我哋嘅綠化率，綠化率咧達到38%嘅，咁望翻別墅景觀啦，其實空間咧一個視野咧感覺上都係好 OK 嘅。咁我哋望一望我哋嘅休息區，咁廁所呢個位置咧做得還 OK 嘅，個門咧我啊建議做翻啲推拉門比較好啲。或者就試下改一改佢嘅，咁冇問題嘅。咁呢啲材質咧，全部都係用到我哋美國龍頭嘅潔具摩恩嘅呢個牌子嘅。咁望翻我哋房間入邊啦，嗱，房間嘅話咧，第一個房間咧就 OK，大致上都有成9個平方、10個平方啦，100尺左右啦。用到嘅木地板咧係呢個聖象木地板嘅，全部都係用到啲各行各業。每樣材料嘅一個頂級嘅牌子嘅。嗱，呢個房間咧大致上有6個平方、7個平方左右啦。咁望翻主人房，主人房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咁呢邊衛生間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啦。放翻嘅1.8、2米嘅床都冇問題嘅，做翻個衣櫃。其實咧呢個澳豐天宇佢發展商係澳門嘅。咁咧就佢所用嘅材質各方面都係有要求嘅。咁頭先已經係介紹晒我哋嘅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就拍咗呢個89同埋呢個104嘅。咁仲有一個120咧，佢係南一通嘅4房嚟嘅。咁呢啲已經係介紹晒啦。咁呢個樓盤咧點解要過到嚟呢邊咧？係因為佢嘅政策係比較 OK 嘅，而且嘅話咧，依家先係11000幾、12000幾左右嘅一個價位啦，都係非常之可觀嘅。大家可以睇到佢嘅配套，佢嘅交標都係非常之高端。然之後咧，仲有扶持嘅一個優惠政策咧係咁嘅，佢係送咗一個19件家私家電嘅一個大禮包嘅，又或者咧你可以選擇佢嘅5年車位嘅使用權嘅，吸唔吸引，心唔心動啊？如果覺得 Johnny 拍啲視頻 OK 嘅話咧，記得點翻個 like 或者轉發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，現時喺度揾緊中山城區嗰啲樓盤嘅朋友啦，轉發俾佢啦，同埋點翻個訂閱咁好啦，呢期嘅視頻咧就拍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